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dy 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y。我哋係澳洲生活同工作嘅香港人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想分享嘅題目係乜嘢呢 Cody？今日嘅題目就係傳統嘅教育啊，對而家嘅年輕人出嚟揾嘢做有冇幫助呢？又或者講下究竟呢條路本身係點樣行啊？首先啊，我哋小學啦、中學啦就規定咗要讀12年噶嘛。喺香港。喺香港喺澳洲係咪澳洲都係嘅，都去到 Year 10 Year 10可以出嚟做嘢啦。不過可以讀埋 11同12，跟住畢業咁樣咯。咁樣跟住啦，跟住就讀大學啦，讀3年或者4年。碩士、博士係 optional 咁樣啦。咁就係呢條路。係咪？係啊。咁我諗我哋可以從呢個機會方面去探討下有啲乜嘢工作機會啦，同埋人生一啲乜嘢嘅機會啦，同埋可以探討下喺呢個科技嘅發展啦，究竟有啲乜嘢嘅危機啦，同埋喺今時今日嘅經濟環境咧，究竟有啲乜嘢嘅即係啲乜嘢嘅條件係要符合到咧，先至有呢啲嘅機會喎，有啲乜嘢強同弱嘅地方？係。咁我哋而家睇到而家工作環境呢，就係AI 好犀利啦。咁喺 Covid 嘅時候呢，就係啱啱就係呢個時候，尤其係 online shopping 啊，同埋 AI 呢個科技上面，都係特別提升咗好多工作機會嘅。咁嗰陣時種種原因啦，可能有啲離咗職啦，喺 Covid 嘅時候，有啲就可能過咗身咁樣啦。但係嗰陣時嘅人工係會上升翻上嚟嘅，因為你啲公司咧會用翻高少啲人工去請翻啲人翻嚟，請翻啲人才翻嚟。但係佢哋都係 tech firm 嘅比較多嘅，即係做IT 啊嗰啲方面啦。咁而家我知都見到 AI 咧，近呢2-3年咧，你見到大公司啊，譬如 Google 啊、Amazon 啊、Facebook 啊，都大量裁員喎，係講係萬幾咁樣炒人嘅喎。咁其實係可能係唔需要咁多programming 啊、programmer 啊，咁多IT 嘅人員去呢個工作嘅喎。咁佢哋最後都係去翻其他唔同嘅工種上面。咁所以而家讀緊書嘅同學仔，可能如果做揀科嘅時候咧，可能最好唔好揀啲 tech 科嘅咯，即係關於 IT 嘅。其實都幾有趣㗎，關於呢個科技嘅發展呢，即係喺我哋嘅 computing system 嘅發展呢，有之前開始讀書嘅時候就話大家要識得用電腦，識得玩手機啊，識得用啲科技。去到即係2010年嗰啲年代呢，去到2020年嗰啲年代就全部就係興起呢個用手提電話啦、smartphone 啦。跟住而家20年後呢，就發展呢個 AI 喎。咁就呢個智能嘅即係呢個 intelligence 呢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咧，基本上係可以幫助到我哋生活上有好多方面嘅困難嘅喎。例如，如果你唔知邊度有得睇醫生咁樣，你其實喺 Google search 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係用緊 AI 嘅 system 去幫你搜尋喎。又或者如果你做功課啊，唔知道嗰個題目點樣去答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用 ChatGPT 啊去答嗰啲問題喎。咁樣咧，頭先你都提到咧，關於工作機會嗰度咧，即係有好多工作機會你話喺 Covid 嗰時係提升咗，但係我就覺得喺 Covid 嘅時候反而咧係有好多工種咧係減少咗。就係因為啲人少咗翻工，即係少咗去寫字樓翻工，全部都韞喺自己屋企。咁其實有啲工種咧係減少咗人啦，再加埋急速嘅科技發展咧，同埋人們嘅消費習慣嘅改變咧，其實係越嚟越依賴呢個網上嘅互聯網呢個平台去做交易啊，去社交啊，去做日常需要嘅嘢。咁變咗其實今時今日係唔需要一定要翻公司咧，都可以翻到工嘅，好多文職都。
因為可以 remotely 去翻工啊，remote 翻工即係在家工作咁樣啦，淨係上網啊，可以開會啊，開個 cam 啊，咁就可以開到會啊，開個咪咁樣就可以聽到聲。咁就去到近呢3年啦、4年左右啦，AI 發展得好蓬勃啦，基本上好多學術嘅 paper 啦都係用 AI 去幫手寫出嚟啦。雖然即係大家都話要有呢個版權問題，即係唔可以抄襲咁樣，但係我相信其實有好多人都會用 AI 呢個嘅工具咧，去幫佢哋寫 paper，去幫佢哋寫論文啦。同埋其實 AI 唔單止係咁樣啦，仲要日常喺工作上邊咧寫 email 嘅時候，好多時都用 AI 打出嚟嘅。所以有啲人就話啊，啲語氣都唔同晒啊！以前咧呢間公司 send 嘢俾我咧都唔係咁嘅語氣，而家客氣咗好多。其實係因為用咗 AI。咁啊就科技發展咗之後咧，導致到我哋嘅溝通啊、日常嘅搜尋嘅工具啊，例如 Google 啊，根本上係變晒、唔同晒。同埋雖然係方便咗啦，但係都工作機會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因為AI 做到嘅嘢好多咧，代替咗好多工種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一間公司咧，可能曾經要請幾千人，譬如係7000人，而家咧可能請一半3500人咧，已經可以做到晒佢所有嘅功能。咁另嗰3500人咧，俾人炒咗，咪冇工做咯。所以而家即時感受到嘅，即時面臨嘅危機咧嘅危險咧，即係危機係兩個字㗎嘛，危係即係 threat 啦，機即係 opportunity 啊嘛。咁個危咧就係而家即刻係冇咗好多工咯，好多人俾人炒咗咯。但係個機咧，因為有危就有機，機咧就係呢個科技咧帶嚟好大嘅躍進咯。你又講咗嗱有而家今日嘅工作環境有危機啦。咁我想問翻下咁而家讀緊書嘅同學仔，譬如中小學，甚至大學，咁佢哋讀翻傳統嘅中英數學啊、物理常識、生物，即係其他呢啲咁嘅商科，咁佢哋應該用咩心態去讀呢？係咪要攞到高分，跟住入到好嘅大學，跟住揀一科想讀嘅書咁樣咁出嚟做嘢就可以一帆風順咁樣。其實咧，我覺得而家係處於一個好大嘅轉變咯。呢個時代嘅轉變咧，令到我甚至係覺得，究竟而家啲學生咧做功課咧係咪真係佢自己做啊？所以我都喺度諗緊，究竟對佢哋日後嘅影響咧係有幾深遠咯？因為其實而家係將嗰個抄襲嘅呢樣嘢咧，將佢模糊咗。因為咧 AI 就幫佢整理咗資料啦，俾咗個答案佢可以直接抄個功課嘅答案咧落張紙度，跟住交功課。或者佢哋有啲咧係用tablet 去做功課嘅，即係用嗰啲平板電腦啊。咁可能佢將個答案直接 copy and paste 咁樣 copy 落嗰份功課度，就可以網上提交咁樣。咁我就想知究竟呢個嘅學習方式咧，即係對佢哋咧係有幾大嘅影響咯。因為其實你學習嘅過程咧係應該係自己去尋找個答案出嚟㗎嘛。仲有就係其實你錯都係一個學習。如果你做功課嘅時候，你答咗你心裏邊認為嘅答案咧，跟住你交俾老師，老師話你錯咧，咁佢可以解答翻俾你聽點解錯啊嘛。冇錯。但係而家咧，如果用咗 AI 咧，佢就冇咗呢個過程喎，佢淨係直接跳去個所謂啱嘅答案，因為佢用AI 幫佢 generate 咗，幫佢整咗個答案出嚟。咁其實係冇咗學習呢個階段咯。講咗好重要嘅點出嚟，就係學生少咗思考啦，去揾問題啊，即係自己去尋求書本嘅答案，或者甚至去問老師啊。你唔識做個功課，可以問唔同嘅同學啦，大家去討論下到底呢個答案係點樣，甚至乎問家長。其實唔係淨係書本嘅答案咯，其實佢哋自己嘅思考都好重要，邏輯思考。係啊，
咁係講到用 AI 去解決問題，咁其實我哋現代人無論係出嚟打工定係學生，我哋譬如廿零歲嗰啲去到30歲，都可能用 AI 去幫助我哋喎。但係唔代表我哋係完全 copy and paste 喎。我哋可以問到 AI 可以攞到個 template 啦，可以問佢攞一啲general 啲答案，跟住我哋再要同佢講改一啲語氣或者改一啲字眼。咁其實我哋係要 double check 佢 AI 出嚟嘅答案係點樣，唔係就直接 paste 上去。同埋要思考過個答案係咪真係真。係啊，同埋因為我哋將 AI 嗰個答案呢放出嚟，即係 generate 咗出嚟之後呢，我都要諗下即係過目一下啦，即係用我哋自己嘅判斷睇下究竟佢寫出嚟嘅嘢呢係咪合乎理據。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學生嘅時候呢，就會有困難咯去做呢樣嘢。係啊。咁我哋就講到呢一度先啦，下一節再繼續。下一節再繼續。